OK，大家好，我係布魯頓保守黨行政總監。咁今日我係好榮幸能夠代表我哋保守黨布魯頓保守黨係嚟呢個活動，係支持我哋鄭永佳議員去競選佢第三次嘅任期。咁我係記得咧，就係4年前Lester 啱啱嚟到我哋個保守黨，我哋係第一個所謂嘅黨派係支持鄭永佳出嚟競選嘅。咁我哋記得嗰陣時係一個係可以話係一個非常艱難嘅一個挑戰。咁我哋就好榮幸咧，就係能夠得到我哋鄭永佳議員代表我哋呢一區。咁而家佢係第3次出嚟競選。咁頭先其實好多出嚟即係上嚟講嘢嘅人都即係講過，我哋而家面對嘅問題就係除咗治安同埋生活嘅負擔問題，我哋下一代嘅教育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因為點解咧？過多10年8年，等到我哋啲下一代長大嘅時候，我哋嘅社會環境就唔同。我哋係需要下一代去維持我哋呢個理念嘅，就係話要做一個公正，做一個好人。咁我哋係唔希望而家我哋呢個政治環境就係將我哋而家呢個社區係搞到即係一個冇咁安全。咁另外再加上咧，就係仲有好多政府喺好多方面而家係簡直係喺度浪費緊我哋納稅人嘅錢。咁所以就係點解我哋而家面對咗高稅收同埋好多譬如話電費啊、煤氣費啊嗰個帳單，我哋大家都睇到。尤其是今年可以講得話係基本上係翻倍㗎呢啲價錢。因為點解咧？入邊加咗好多附加費，係政府收嘅附加費，而唔係電力公司或者煤氣公司收嘅，係政府收嘅附加費。咁再加上我諗大家都仲記得兩年前，我哋而家要出Manhattan嘅話，我哋要俾9蚊出去Manhattan。咁好快呢個9蚊就唔再係9蚊㗎啦，好快就係會漲到20蚊㗎啦。咁我哋大家生活點樣過去咧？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喺呢一度咧，就係點解我哋要支持呢個鄭永佳議員？佢希望佢今次可以繼續連任，繼續喺 Albany 為我哋發聲。多謝大家。